我中間唔好俾人 cut 啊！先啦。錄住先啦。慢啲啊！喂，但係個鐘開唔到啊！你錄住先。上快啲，上快啲！冇咗嗰嚿嘢，我連 foul 我都撳唔到喎。搞住先，錄咗先，啲片要齊。匯報，快啲啊！幫你。喂，中間頂嗰兩隻。咩會睇中間啊？睇佢哋唔好俾佢哋 cut 入嚟，佢哋講 cut 入嚟，即係嗰兩個高嚟，係啦，唔好俾佢哋 cut 入嚟。等頂我啊！睇波！得嚟啦！Albert 唞唞 ，Frankie 定啲，好波！上快啲，Frankie！波！
唔係咁嘅咩？係啊，佢咁樣打，跟住想去都壞嘅，邊個打得佢嗌11，跟住隔離嗰度嘅分台嗰度嘛，佢係打咗6屆嗌11，佢打咗6屆，佢嗌11。新手嚟㗎，睇知，係老嘢嚟㗎。唔係咯，30零歲咯，可能新手，佢衰過咁樣，同我換人。好多上面冇6號，係得11號，所以全世界都知佢打咗。6係點樣咧？6係咯。8秒。好。最尾10秒係咪要停咗？唔使。呢個唔使。停緊喎！ 5秒進攻。走晒！打埋啊！